前2日咧就去個朋友度玩，佢嗰度咧就好多樹，咁啊佢就着重介紹咗棵樹，佢哇呢個男人嘅加油站嚟嘅，呢棵樹好嘢嚟嘅喎。我一睇咧，就係我哋嗰啲歐樹叫做構樹，咁我哋以前咧就叫爛布樹嘅。咁今日咧我就撇開咗呢個樹嘅功效唔講啦，就講翻我哋好多童年嘅趣事。咁啊，其中之一咧就係我哋成日去呢啲樹度爬呢啲樹嘅。爬呢啲樹做咩咧？就係捉金龜。咁啊，當中咧就有個好經典嘅同學我哋叫柒頭健嘅，佢啊爬呢啲樹好叻嘅，專門去捉金龜。捉金龜啊，捉蟬啊，就成為咗我哋1到6年級暑假嘅必要嘅消遣活動嚟噶啦。咁呢個視頻呢，就想介紹下啲金龜，因為我哋以前呢將金龜分門別類，就分咗好多種嘅。唔同嘅金龜有唔同嘅名仔嘅佢哋。咁嗰啲成隻綠色嘅呢，冇乜顏色嘅呢，就叫沙僧。咁沙僧嘅基礎上咧，個背脊咧就有啲紅紅地嘅咧，我哋就叫做豬八戒。咁個頭咧係紅色嘅咧，就叫唐僧，因為唐僧係戴住啲帽噶嘛，佢有個環喺上邊噶嘛，咁所以個頭紅色嘅咧叫唐僧。咁個身成隻都係紅色嘅咧，但係佢係比普通嗰啲咧係細隻啲嘅咧，我哋叫佢孫悟空，因為孫悟空以前可以變蚊子仔噶嘛，所以孫悟空係零舍細隻啲嘅。所以我哋就叫孫悟空啦，嗰啲成隻都好紅色嘅。有啲紅色大隻嘅咧，就叫觀音。咁呢個圖嗰度咧就唔夠靚啦，我哋嗰啲就靚啲嘅，就好紅色嘅，就叫觀音。仲有一隻咧就紅到發紫噶啦，好靚嘅咧，就叫如來佛。因為佢太靚啊嘛，比普通嘅佢又比較稀少嘅，所以佢又叫做如來佛。一般咧一捉咧就捉好多嘅，捉佢100幾廿隻咁，但係捉極佢都唔會絕種噶喎，下年佢又係咁多噶喎。咁玩法咧就有2種，一種咧就綁繩，即係喺個頭同個腹部中間係條罅嘅，就綁條繩落去，綁完條繩咧就揼住等佢飛，就咁啦。咁另一種咧就將佢個翼咧就剪咗一部分，等佢咧就貼住個地下嚟飛。哇！咁佢就咇聲開始部法拉利咁，但係呢個方法咧有啲殘忍就好好玩嘅，又可以攞嚟比賽。咁我介紹咗咁多，咁你哋大家有冇當地嘅玩法啊？當地嘅呢種金龜又叫咩名仔啊？中意嘅就喺評論區下低評論一下咯。